因為我係山，我係 Chelsea。好啦，嚟到你第3日嘅行程啦。我哋今日咧係勁大雨喺出邊，真係好好彩，因為我咧就預備咗今日咧係 book 車嘅，咁就去宜蘭，咁就係通過 KKday 咁樣去 book 啦。咁其實咧成個過程好簡單，你喺 KKday 咧佢上面其實有唔同嘅行程，唔一定係宜蘭嘅，咁佢有啲去係台北機場接送啊，又或者係其他嘅景點，無論係包車啦或者門票，其實咧 online 訂啦，跟住就係俾信用卡，你又可以賺信用卡積分啦，跟住就好快就收到憑證㗎啦。咁如果係我哋今次宜蘭嘅 book 車嘅話咧，其實我哋喺出發前3日就左右就 book 定咗。你可以喺個產品個 page 度咧就揀唔同嘅 package 嘅，因為我哋得2個人啦，所以我哋就揀咗1至4人車啦，同埋就揀咗中文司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多啲人啊，唔同有小朋友有老有嫩嘅話咧，你就可以揀大啲嘅車，就揀5至8人車，咁都係有分中文英文，咁就個價錢有少少唔一樣。好簡單，你 mark 咗你要邊一款車之後咧，咁你就可以輸入訂單資料，咁就係有你嘅聯絡姓名啦，或者係台灣嘅地址，跟住就可以揀咧pick up 嘅時間，因為其實 pick up 嘅時間佢最早好似係7點左右。熟悉我哋嘅朋友都知道，我哋冇辦法咁早，咁所以我哋就揀咗最晏嘅 session，就係10點鐘嘅。咁成個全日嘅包車咧，其實就係包括8個鐘，咁就可以帶你周圍去，又或者係咧可以參考 KKday 嗰個行程就揀路線咁樣去。咁我哋咧其實係參考咗 KKday 本身佢嗰個行程啦，跟住再加我哋自己想去嘅地方，喺下面咧自定行程嗰個位咧就 mark 好晒大約嘅時間、停留嘅地點，咁就訂單嘅版面嗰度咧就可以備註嘅。咁好啦，完成晒所有之後咧，咁就撳付款。咁之後咧就我應該等咗大約4個鐘左右啦，就會收到個憑證嘅。咁佢係一個有個 QR code 啦，跟住係一個 email confirmation 嚟。咁就咧會入面咧就會有當地租車公司嘅資料。咁咧因為我係一個心急嘅人，我咧就冇等到租車公司去聯絡我就直接咧，因為佢有得揀 WhatsApp 聯絡嘅。咁我就 WhatsApp 咗租車公司啦。咁佢係秒回我，跟住就俾咗司機嗰個車牌、司機個名同埋司機個 contact 我。跟住咧，司機都好快就再揾我，就再同你做一次 confirmation， 咁就問清楚你個 pick up location 同埋你個 drop off 同埋你個行程同埋時間日期嗰樣嘢，咁就非常之好。同埋咧，因為我哋上次冇去宜蘭，我哋上次去宜蘭咧，其實就原本我哋買晒車飛啦，咁就咁去啦。咁但係今次就諗住試下一個新體驗，因為咧我從來都未試過包車。咁咧如果你係1至4個人嘅話咧，其實係1522蚊嘅。咁你諗下4個人，然之後除翻4嘅話，其實都幾抵我覺得。因為你買車飛啊嗰啲咧，其實都差唔多價錢。因為去到宜蘭咧，其實我有睇過喺宜蘭再去 Carland 酒廠嘅話咧，其實你都要再搭的士咁樣嘅。咁當然唔係話太貴啦，咁但係為咗方便起見，我覺得包車都唔錯啦。咁除咗 Carland 嘅酒廠，我哋都會去幾米公園啦，就係一個都好耐以前嘅著名景點。係啦，但係因為我哋2個冇去過宜蘭，所以都想去一啲比較著名嘅景點。跟住之後咧，如果係有時間咧，跟住就可以再request 司機去你想去嘅地方，又或者因為我本身咧 mark 咗咧去完 Carland 之後，如果我哋有時間咧，就去羅東夜市。咁咧，因為8個鐘啦，咁所以6點鐘咧就應該會翻嚟酒店呢一度噶啦。咁10點咧就會喺酒店呢度做 pick up 嘅。如果你係再多咗時間嘅話咧，咁你就要再補錢嘅。咁補嗰個價錢咧，其實就睇翻你嗰個地方啦，咁同埋睇翻租車公司。咁其實咧有晒條款咧就寫晒喺度噶啦。希望咧我哋今次真係可以6點鐘翻到嚟呢一度。咁我哋而家咧差唔多就出發啦，因為而家咧都差唔多10點鐘。咁咧就會 WhatsApp 司機啦，司機咧就會咧揸架車咧過嚟酒店下邊咧就 pick up 我哋噶啦。好啦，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啦，因為咧司機已經咧嚟到附近噶啦，應該佢喺樓下啦。咁而家啱啱好就10點鐘啦。咁咧我哋出發之前咧，記得咧就要同司機講話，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啦。咁咧佢就會揸架車過嚟啦。哦，喺嗰邊。哇！好，今日係真係有天雨。哇！我哋而家上車啦。Hello， 你好。好，我哋而家上車先。成功上咗車啦，我哋就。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馬上咧出發去呢個宜蘭啦。我哋就嚟到宜蘭啦！嚟到宜蘭嘅第一站咧，我哋就食呢個宜蘭咧好出名嘅呢個3星葱油餅。咁我哋就嚟到一間咧叫做星寶嘅葱達人呢一度。咁
咁咧其實咧司機非常之好嘅，我哋咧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就已經嚟到宜蘭呢一邊啦。咁咧就有好幾間咧鋪頭佢都有介紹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呢間咧叫做星寶㗎啦，因為咧就唔使排隊，同埋咧佢係有得坐低食嘅。不過我哋咧就會買翻上車嗰度食咁樣啦。咁咧呢度咧佢係有好多種揀啦，又可以加蛋或者唔加蛋都得。咁我哋就要最普通嘅啦，好唔好？我要3星葱。係啦，咁我哋就大概65蚊咁樣啦，都幾多人食喎，我想講。同埋咧，而家都好早喎，11點3左右就，我哋10點鐘上車，都唔係話好塞車啫。咁我哋嚟到呢邊咧，勁舒服啦，同埋司機係超級好人，不斷咧去介紹呢一邊嘅嘢俾我哋聽，咁所以係勁好啦。原來做乘客個感覺係咁好嘅。平時我揸車，每次都好好。平時我揸車係有少少攰嘅。等等，我哋啱啱買完啦，勁快喎，幾分鐘就有咯喎。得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翻上車先，因為咧我哋就會趕去下一站。OK， 我哋而家就試一試呢個3星葱油餅。哇！佢比我想象中大。係咯，好大個，好彩我哋嗌咗一份，因為我哋頭先食咗早餐咧。好，你試下先。係啊，呢個係65蚊台幣啊。我記得之前我哋喺夜市食嗰啲咧冇咁大個，即係啲葱油餅都係好細個咁樣。好熱啊！好熱，咁好正常啦，係嘛？好熱。即炸喎，佢炸得好出嚟嚇，我用咬到葱啊 sorry 啊。嚇，咁你咬緊啲乜嘢？我想問。因為佢好大個。3星葱係呢一邊嘅一個特產嚟嘅。係3星香。哦，3星香嘅葱啊嘛。3星香嘅葱。咪即係3星葱都唔啱咩？啱啊！咁但係你話俾人聽來源係邊？係啦，哇，幾得意喎！呢個真係好多喎。我65蚊台幣真係好抵啊！好唔好食啊？好食啊！你仲可以再加蛋啊，但係我哋就冇加到蛋啦，呢個就。但係呢個配餅就一流。但係我頭先聽好多人都有加蛋嘅，不過我哋食最 raw 嘅就會好啲。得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喺幾米公園呢邊咧就落咗車啦。咁其實佢 area 都好大嘅。咁咧司機哥哥咧佢就建議我哋咧喺呢一度開始落車，就係喺咧同呢個小男孩、小女孩。係啦，喺呢一個位度落車啦。咁其實等車嘅男仔咁啊，幫住呢個受傷嘅女仔咧就拎住個袋咁樣啦。但係其實我係冇乜睇咧幾米嘅作品嘅。咁但係咧，我哋就根據佢嘅介紹咧，我哋咧就行一個圈咁樣啦。咁首先就喺呢個宜蘭嘅等車站呢一個位咧就落咗啦。咁啊好好幫我哋咧就影咗相。咁跟住落嚟點樣行咧？佢就教我哋咧就由呢一度一路行向住前邊行啦，再呢度兜一個圈咧。就行過嚟，去翻咧宜蘭火車站嘅嗰個位，咁咧然後就喺呢邊咧就上翻車，咁就可以啦。有個小火車。冇錯啦。咁幾米公園咧喺宜蘭呢邊咧都係一個勁出名嘅景點嚟啦。咁幾米嘅話，如果大家有睇過咧，向左走向右走啊呢啲地下鐵啊，即係梁朝偉嗰套咧，咁都係出自幾米嘅改編作品嚟嘅。咁呢啲戲就好細個有睇過啦，但係佢本身嘅嗰啲畫作咧，其實我都真係好少睇。其實有啲似日田嘅，因為佢本身幾米都係宜蘭人啦，咁佢都係喺翻宜蘭呢邊就做翻啲宜蘭嘅作品咁樣，咁就令到多啲遊客嚟宜蘭呢一邊，咁就好似日田咁樣啦，咁就有進擊之巨人。係啦，咁啊令到呢個地方度更加多人嚟，同埋其實每一次提宜蘭咧，都一定會諗起幾米公園嘅，咁所以冇理由唔行下。向前行少少呢度係叫幸福號嘅車站啦，但係佢今日冇開到喎，應該係咪咧？唔知係咪喎？冇開，但係得意喎呢個。係啊，佢入邊咧，你可以睇下佢呢度咧有得坐低咁樣影相嘅，原本就不過咧佢依家就冇開門咯，唔緊要啦。咁我哋咧喺呢個幸福車站咧就可以喺呢度過馬路啦。咁過馬路咧過對面咧，佢仲有其他嘅嘢嘅。等等，我哋就過咗嚟對面啦。喺呢個幸福車站嘅對面呢個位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啲影相嘅 area 啦。有冇睇過向左走向右走？有，我知道係金城武同埋梁詠琪。係啦，就係嗰套戲啦。佢好好咧，每一個嘅作品咧都會有啲字咁樣咧，有介紹翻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好 brief 嘅介紹，有中文、英文，又有日文添，勁好。咁咧，大家嚟之前，即係嚟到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啲作品佢有啲介紹啦，同埋嚟呢度咧，其實主要都係影相為主，因為呢度留嘅時間就唔係話真係太耐，同埋咧，雖然我哋今日係落雨啦。但係都還好嘅，不過佢真係咧，成個 area 都真係冇話遮頭嘅，咁所以如果係勁大雨嘅話咧，就唔太建議嚟嘅。咁當然如果你係包車嘅話，咁佢其實停喺附近嘅地方，咁啊約定一個時間，咁然之後再上翻車，咁我覺得 OK。但係你話勁大雨咧，就唔係太建議嚟呢度啦。不過咧，佢呢啲咧雕塑咧，即係佢係做咗好多年㗎啦，係好多年前已經有嘅嘢嚟嘅，咁所以佢到而家都仲係保存到咁耐，我覺得哇！好犀利，好靚，同埋真係。哇！要唔要影相啊？要啊！
沿住咧向左走向右走兩個公仔咧一路向前行啦，咁就繼續都好多行李箱嘅，咁其實都係佢嘅作品嚟嘅。大個，超級大。係啊，佢其實啲裝置咧都真係幾靚啊，同埋咧加上咧佢有啲字啦，跟住就都幾帶到你入去個 feel 嗰度嘅。不過咧我而家就咁睇夜晚咧，佢未必會好多燈啊。咁所以就唔建議話太夜嚟呢一度咯。啱啱咧，我哋行到嚟呢一個位啦，咁跟住司機哥哥咧就喺對面嗰度幫我哋影咗啲相咁樣，幾好啊佢。佢咧已經預料到我哋會咁樣行，但係行咧落雨啦，因為今日就所以行就要小心啲。佢啲路咧都係啲石春路仔為主咧，都有少少跣啊。咁太大雨咧就真係唔好喺度行啦。我覺得佢咁樣做呢個活化，即係將呢個舊嘅建築咁樣保留咧，做得好好。因為有好多時咧，你活化咧會將嗰啲舊嘅建築咧變到好 modern 咧，咁就會冇咗嗰陣味咯。但係我覺得呢度係幾唔錯。行前少少就係呢個宜蘭車站嘅位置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位，因為咧呢日長頸鹿，咁啊個個行嚟呢度咧都會嚟呢度影一影相嘅。但係咧，其實如果你搭車嚟到宜蘭站咧，一出嚟就見到呢一個嘅話，其實都幾鬼開心。即係嗰個感覺就會呢度好 art 啊，同埋咧好悠閒啊呢度。喺呢個火車站咧嘅對面啦，宜蘭站嘅對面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件咧都係好出名嘅作品，就係佢嘅飛天嘅小火車呢一個。其實頭先我哋咧喺車上面睇咧，已經覺得好靚啊！呢架火車之前咧我有睇過相啊，都係覺得佢會唔會好細架咧？但係原來唔係，佢都真係幾大架喎。同埋你咁樣睇咧幾壯觀，真係靚唔靚啊，小姐？好靚啊！呢個我好中意呢個，頭先經過已經好中意。係啊，呢個好得意啊，呢個。所以咧，根據佢頭先咧教我哋嗰個路線行咧，就可以完全行晒咧擺喺呢度嘅幾枚 art piece。好啦，我哋影下相，跟住咧就差唔多咧要翻上去車嗰度啦。呢度咧都係影相為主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翻上去車揾司機哥哥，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咧 Kaffeland 嘅酒廠噶啦。咁咧司機哥哥就有講咧話大概係要半個鐘頭嘅車程嘅，我哋就要加快腳步，因為咧開始有大雨啊。好 ，let's go。得啦，我哋就嚟到 Kaffeland 酒廠啦。第3站。係啦，咁我哋其實咧都唔使半個鐘喎，應該大概20分鐘左右就嚟到啦。不過咧其實都有啲遠，同埋沿途都唔係好見有巴士啊嗰啲啦。咁所以都建議如果大家係搭火車嚟嘅話咧，即係你搭到去宜蘭站咧，咁你就轉的士就會係最方便啦。咁但係當然包車都再方便啲啦，直接嚟到呢一度。咁啊嚟到呢度咧，其實佢嗰個佔地咧都幾大，因為我離遠已經見到 Kaffeland 嘅嗰個字啦。咁呢度除咗係佢嘅酒廠之外咧，其實隔離咧仲係白朗咖啡嘅咖啡館嚟嘅。咁所以其實你除咗可以參觀 Kaffeland 之外咧，你仲可以參觀埋隔離嘅咖啡館都 OK 嘅。咁我哋咧就 book 咗呢個導賞，咁就1點鐘嘅。如果 book 導賞咧，其實佢有4節唔同嘅時間，中文咧就淨係得10點同埋1點鐘嘅啫。咁英文咧就淨係得11點鐘，咁而日文嘅佢仲有好特別，咁就係有1點鐘咁樣嘅。咁係得呢4節嘅啫。咁但係你話如果免費去導賞嘅話咧，咁就係由朝早嘅9點鐘啦，去到夜晚嘅6點鐘咧都會有嘅。可以自由參觀。係啦，咁呢度泊車咧應該就唔使錢嘅，以我嘅理解。同埋佢呢度入場咧其實都唔使錢，導賞咧都係唔使錢嘅。但試酒就要錢啦。係啦，如果你係有 book 到導賞嘅話咧，咁你就要嚟呢一個會議中心呢一個位先嘅。咁咧就會喺上面咧就做一個登記啦。咁登記完咧就會開始帶你去成個導賞啊！成個導賞咧，佢就預計咧係要60分鐘嘅時間嘅。咁所以我哋大概喺呢度咧會逗留2至到3個鐘頭啦，即係計埋呢個飲酒啊、品酒嗰啲嘅話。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入咗去會議中心嘅位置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廳咁樣就坐喺度等開始咯。但係如果你係直接咧，即係你冇 book 到導賞，你係話要自己行嘅話，就唔使嚟呢度噶啦，應該。同埋咧，佢其實都冇分 quota 嘅。如果你真係想聽導賞又夠啱時間嘅話，都可以嚟呢個集合點。係啦，咁即係你未必一定要預約嘅，只不過預約咗就最好咯。係啦，咁會好啲啦。咁都係嗰幾個時間有嘅啫。咁過咗嗰個時間就冇㗎啦，咁就要自己行咁樣。啱啱我哋睇咗個10分鐘嘅介紹短片啦，咁啊介紹翻咧卡弗蘭佢本身咧嗰個集團咧叫金車呢個集團咧 King Car Group 咧，佢哋嘅事務係點樣嘅？哇，好勁！佢涉獵好多嘢。首先咧，佢哋公司本來起家咧係做啲清潔用品啊為主嘅，慢慢咧佢又做好多礦泉水啦，跟住又有咖啡啦。跟住我見又有唔同嘅乳酸飲品啊咁樣啦，咁總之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後尾咧就再做咗呢一個卡弗蘭啦。咁另外咧佢仲有啤酒廠添嘅，好犀利。同埋頭先佢有介紹咧，其實佢而家淨係得1號、2號，我哋就擺翻地圖喺度啊，得1號、2號、3號嘅 location 咧係可以參觀啫，其他就唔開放嘅。所以我哋而家就慢慢行過去欣賞一下。我想講沿住呢條路咁樣行去咧，都真係有啲距離。唔怪之咧，佢有建議咧，如果有揸車咧，就揸車過去。同埋咧，佢睇完條片咧，都真係俾咗大概10至15分鐘時間你咧行過去嘅，因為真係有啲距離，都幾遠。同埋中間你會沿途經過咗其他嘅一啲廠啦，咁佢呢啲廠就唔係會俾你參觀嘅，佢又寫咗咧就唔對外開放嘅。跟住有個刨桶喎，刨桶我哋唔知有冇得睇咧，因為咧刨桶嘅過程咧，佢應該會有燒桶嘅，我哋唔知會唔會有咧睇到佢燒嘅呢個過程啦。睇到啊，我哋喺出邊可以望得到啊，其實哇，到啦。我哋係行咗10分鐘左右，最尾嘅嚟到嘅2位啊，大家都到齊咗啦。好，咁我哋咧就繼續喺呢度入去啦。咁呢度咧，我諗應該係睇佢嗰啲蒸餾器，我估係。好，入去慢慢參觀啦。呢個係1號廠啊。好，我哋啱啱咧就完成咗成個咧導賞啦，就差唔多成個鐘啊，真係。係啊。咁所以大家咧預翻啲時間就會好啲。咁其實成個嘅導賞過程咧，你睇完嗰條片咧，咁就行翻去1號廠嗰個位啦。咁喺1號廠嗰個位咧，咁佢就會跟住成個路線咧去介紹佢哋成個廠嘅製作過程係點樣嘅。好得意嘅地方係咧，佢嗰啲大麥可以俾你掂啦。你掂完之後咧，你唔係攞完上手就算，你記得要聞喎，因為佢係有2款麥嘅，一款就係有 pit，一款就係冇嘅。跟住一路行咧，就可以睇到佢中間用嗰啲機器啦，咁包括有糖化嘅機啦，咁跟住又會睇到佢啲木桶啦，同埋最重要嚟蒸餾所呢度一定要睇佢嘅蒸餾器啦。咁佢入邊有5組嘅蒸餾器嘅喺1號廠嗰度，咁就每一個蒸餾器咧大概可以做到100萬支嘅酒咁樣啦，佢話，咁所以咧佢嗰度可以做到500萬支，哇，好犀利其實。同埋我都係第一次，唔係喎，上次日田都有睇過相關嘅蒸餾器，但係佢哋呢個蒸餾器又唔同啦，佢哋 Scotland 嗰邊咧就買翻嚟咁樣嘅。另外咧仲有喺德國買翻嚟嘅蒸餾器啦，咁啊做唔同嘅酒咁樣啦，就做 gin 嘅嗰個就係，咁所以係幾得意，同埋可以親眼見到咧個蒸餾器蒸餾出嚟嗰啲 new make。我哋可以去到咧佢哋木桶咧收藏酒嘅嗰一個位，咁你入到去嗰度咧，你其實已經感受到嗰個氣温咧係好唔同嘅，因為咧佢哋就冇用到任何冷氣啦，因為就善用咗台灣嘅天氣，咁就可以令到咧成個嘅 age 嘅過程咧就比起外國咧就比較快啲。佢都有講咧話 age 咧大概4至到9年嘅時間咁樣啦，同埋其實成間酒廠咧係大概20年嘅歷史嘅啫，係非常之 young 嘅一間酒廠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勁啦佢哋，同埋成個嘅製作過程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同埋個導賞員真係好好，我想講，因為佢沿路行到最後啦，跟住 end up 咧就會有 Q&A session 嘅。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都可以問佢。但係留意翻咧，因為參觀導賞咧，其實都係1號廠咧。咁除咗我哋有參加導賞團嘅朋友之外咧，其實仲有啲其他嘅 visitor 咧都會行嚟行去，所以就會比較多啲人啊，逼啲咧就大家就禮讓少少就 OK 啦。咁跟住我哋最後就嚟到酒保呢一度啦。酒保呢度咧，其實佢會有一個嘅試飲區啦，亦都會有得買佢哋呢度酒廠先至獨有嘅一啲限定款同埋普通款都會有嘅。咁上面亦都有咖啡室啦，咁亦都有 DIY 嘅嗰個區啦。DIY 嗰個我哋就未必會去啦，應該就我哋上到嚟2樓咧，就係佢哋 Mr. Brown 嘅一個 coffee shop 咁樣啦。因為咧 Mr. Brown 咧都係喺佢哋集團旗下嘅 brand 嚟嘅，咁當然都好大啦。佢有講話每位最低消費係100蚊，係咪啊？好 OK，都 OK 啊。其實呢一度咧，除咗大人嚟之外咧，仲有小朋友嚟嘅，係啊。所以呢度咧其實幾適合喎，即係你可能咧爸爸咧你要試酒嘅時候咧，咁啊小朋友就可以喺呢度食下其他嘢啦，咁都幾得意。同埋頭先有提到咧，樓下一路係有雪糕㗎。去呢度咧，呢個 tasting room 咧，其實唔係任你咁樣入去嘅，咁你就要買一個 ticket 咧。
先至可以入去嘅，同埋佢哋有限時間啦。咁中間12點至1點咧就係一個休息時間就冇嘅，咁啊留意翻。咁啊去到5點鐘咁樣嘅。咁你入場前你可以揀翻咧你想試啲乜嘢類型嘅酒，咁啊有齊晒咧佢所有嘅普通嘅 series 都有齊㗎啦，已經係。咁如果未飲過嘅都可以試下啦。咁如果咧佢有一啲 set 嘅，咁 set 咧就有呢3款啦。咁當然佢攞獎嗰3隻酒都一定有，跟住就 sherry 啦，即係有唔同嘅 sherry 桶去嘅酒啦。咁跟住就係呢個 Distillery Reserve 嘅 series 啦，我哋就諗住試呢一個啦。因為呢度淨係呢度酒廠限定。咁喺個 tasting room 附近咧，就係呢個 Whisky Lab 啦。咁 Whisky Lab 咧，佢就可以咧做你自己嘅 whisky 嘅。咁咧就係1800台幣啦，咁就可以有一支呢個300ml 嘅酒咁樣咯。咁其實係自己溝嘅，不過咧係用佢提供俾你嘅 base 咧去做嘅。咁咧然後就自己 blend 唔同嘅份量咁樣啦。咁其實都唔少人咧係嚟玩嘅，因為咧都幾出名嘅呢一樣嘢，即係都係幾 signature 嘅一個 DIY 嘅一個活動啦。咁但係我哋就未必做呢樣嘢，因為咧呢支酒咧，我哋就算整咗咧，唔會飲，我都唔捨得飲啊！老實講。咁所以咧，我哋就留翻嗰個1800台幣，就可能做其他嘢，係啦，賣其他嘢啦，係。但係呢個係幾得意嘅。咁如果你係想又做一啲收藏啊，或者點嘅話，咁都可以試下啦。我哋咧就叫咗一 set 嘅 Distillery Reserve 嘅，咁佢下邊咧都有寫齊咧，究竟係乜嘢啦？呢個係用咗 rum cask 嘅。咁跟住中間咧，呢個就用咗 Madeira， 係咪咁讀啊？唔識啊。嘅桶啦。咁跟住中間呢個咧，最後咧就係用咗 peat 嘅。咁通常咧，我哋飲咧都會由最冇 peat、最淡口味、最輕啦，去飲到咧最重咁樣啦。好 OK，我哋暫時叫咗一 set 嚟試飲下啫，因為其他我暫時又唔係話特別好大興趣，好想試。咁啊呢幾就係咧，你試嗰啲酒咧，全部都有得買嘅下邊。因為呢度其實唔係話好多人去試嘅啫。咁咧你就會喺頭先嗰一個位啦，個 counter 就買咗飛，咁跟住咧你就會俾飛我哋有位嘅 counter 小姐啦。咁然後咧佢就會幫你倒酒，跟住就會喺度咧 serve 俾你，咁你就可以喺度飲咁樣噶啦。咁出邊咧嗰啲 area 就唔係 tasting 嘅 area 嚟嘅，咁所以咧盡量坐翻入嚟呢個 area 靜靜地，我哋覺得幾好。啱啱咧我哋就喺上面飲完啦。如果咧你係唔想飲上面咁多嘅款咧，其實佢呢度咧有個叫 tasting 嘅位置嘅。咁咧 whisky tasting 呢個 ticket 咧，你可以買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咧，而家有邊幾款係可以試飲咁樣。咁咧佢有4款啦，今次就佢係100或者200台幣左右，咁就飲10ml咁樣嘅。咁嗰幾款咧就其實上面都有嘅。咁所以睇下大家每次嚟就會睇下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款咁樣飲啦。咁 gift shop 咧，佢除咗係有 whisky 賣之外咧，佢亦都有咧呢個 Kings Group 嘅集團咧。佢哋自己嘅產品嘅，即係可能有咖啡啦，跟住會有其他嗰啲唔同嘅啤酒啊，都會有得買嘅。好得意啊！呢個咩嚟㗎？花瓶係啊，呢啲我係留念嘅。哇，幾得意喎！係啊，有酒嘅。嚇有酒㗎，咁得意㗎200咩？呢個我係留念嘅啫。哦，幾得意喎呢個。咁另外仲有其他嘅酒款啦，咁哇真係幾唔錯喎。即係都幾多啊！但係我建議咧嚟即係酒廠買嘅話咧，就會買一啲佢特別版就會好啲啦。例如咧呢一個佢15週年嘅紀念版咁樣呢一個啦，就分別係 Oloroso 嘅桶同埋呢邊係 Bourbon 桶嚟嘅。不過就價錢有少少貴啦，我覺得。好啦，我哋咧就啱啱買咗一啲杯啦，同埋買咗一支酒咁樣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做 tax free 啦。咁記得做 tax free 咧，一定要帶翻你嘅 passport 同埋你嘅台證啦，咁就可以做啦。有冇話幾多錢先至可以做 tax free 咧？唔好講喎。哦，2000台幣就可以啦。我哋咧就做咗啲退稅嘅手續。咁咧佢就唔係喺呢度即刻退，就唔似我哋喺商場咁樣嘅。咁咧佢就會去機場有啲似歐洲。係啦，咁啊有啲似以前日本咁樣啦。其實你買滿2000台幣就可以退啦。咁咧係退幾多咧？其實我哋退咗200。係啦，我哋退咗200台幣啫。退5%嘅。係啦。咁啊5%啦，咁我哋退200台幣，咁 OK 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機場咧就再搞。噔噔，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去上翻車。哇，司機哥哥真係超級好，真係唔係講笑，服務好好。又幫我哋影相，又又借遮俾我。係啦，因為呢塊直爭好遠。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快啲翻上車，我哋咧去下一站，最後一站就係羅東夜市。Let's go！ 哇，但係而家開始停雨啦，小姐你上車先。喂，我哋咧就搭咗15分鐘車左右咧，就嚟到羅東夜市呢一個位啦。真係好好彩啊！我哋一落車又停雨啦。係啦，又停雨啊！竟然咁呢度勁好，佢咧側邊咧就有一個停車場嘅，係幾大個嘅停車場。咁所以如果大家係你自己自駕遊嘅話咧，咁就都可以自己揸車嚟呢度泊車，咁都 OK 啦。咁如果
果冇嘅話咧，咁就可以搭的士嚟都 OK。噔噔，呢度就係羅東夜市。哇！夜晚嘅話就應該好熱鬧，因為佢係一個好大嘅。係啊，佢係咧話頭先咧司機有同我哋介紹咧，就話其實你一個圓圈咁樣一路行兜個圈咧就可以啦。同埋佢推介我哋食羊肉，咁我哋就試試佢。冇錯，佢係有一間羊肉咧係必須要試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話第一站一定要去嗰邊食咗個羊肉先。咁我哋而家咧就試咗個羊肉先。等等，我哋咧就即刻咧嚟咗呢個亞道伯係咪啊？叫做定係亞曹伯啊？總之係呢一間嘅羊肉啦。咁咧佢咧就司機超級推介呢一間羊肉，佢話咧呢一度係必食嘅喺呢個羅東夜市呢度。咁咧佢有一個羊肉湯啦，同埋有臭豆腐，佢都話好好味嘅。咁我哋咧就叫咗呢個羊肉炒麵，咁咧佢都係幾推介。同埋好乾淨，我冇去過咁乾淨嘅夜市。幾好喎呢度，不過咧嚟呢個夜市要小心啲，因為咧佢咧啲車咧都來來往往咁樣，應該夜晚嘅話會再多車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慢慢食啦，咁同埋都唔係好貴啫呢一個。好啦，我哋嚟咗呢個炒麵啦，個炒麵咧係幾吸引我想講，同埋個酥味咧好出啊，係。呢個係80蚊台幣。80蚊台幣都幾抵玩喎！哇，好唔好食啊？係一個炒麵嚟嘅，佢又係好乾，但係佢都有啲水，好唔好食啊？係咪好食啊？我中意食麵，因為好少可咧，小姐會同我咧坐喺街邊咁樣食嘢嘅，因為佢係好唔中意去夜市嘅。所以咧，我哋今次係非常之獨特。好啦，我哋而家咧就繼續食埋嘢，跟住你就行啦。好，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嗰個炒麵。呢一間鋪頭咧，如果大家係嚟嘅話咧，超推介。係，同埋咧司機真係冇介紹錯，超級好食。佢真係好食，同埋咧我哋走嗰下咧已經開始有人排緊隊啦。呢度好多都係食羊嘅，咁但係咧司機就介紹咗我哋嗰一間啦，嗰間係最多人嘅。佢呢個夜市咧，除咗嘢食之外咧，仲有好多賣衫嘅鋪頭啦，咁所以咧都其實幾多嘢行喎。都真係幾唔錯喎！呢一度嘢食嘅選擇有勁多啦。講緊係咧，我哋而家4點零鐘咧就已經全部開晒咁滯。同埋包車嘅話咧，其實係8個鐘啦。咁如果係你 overtime 嘅話咧，就會再另加錢嘅，就唔係喺你 KKday online 買個價錢嘅。咁同埋大家行呢個夜市咧，真係要超級小心。佢咧係好多機車，超級多。所以咧，大家行食嘢買嘢都要小心啲。OK， 我哋咧就行到去咧，頭先我哋食呢個羊肉炒麵嘅隔離，其中一個安全嘅區域好好。係啦，咁跟住咧就有食咗呢個咧3星羊肉葱肉串，等等。係即烤喎呢個。係啦，咁佢啱啱就呢個係45台幣就1串啦。咁如果買4串就係170台幣。哇，好好食啊！係咪好好食啊？個葱係好唔一樣，因為佢呢個咧唔係切碎嘅，係大條嘅葱嚟嘅，好甜。都係用呢一個我哋頭先個3星香嘅嗰個葱咁樣咯，哇，好正喎！應該係咪？我哋而家試下食啊！會唔會整一個大辣嘅？等等，同埋我哋買一罐啤酒飲，就係呢一間啊，叫做宜蘭3星葱肉串，葱勁，真係幾好食喎，同埋好平。不過叫大辣咧都唔算話好辣，但係你睇下咧呢度咧不停咧都有車咧行嚟行去，啊，所以都幾危險咯。如果大家嚟呢個夜市嘅話咧，啊，真係要小心啲啦！食埋呢個葱肉串咧，我哋就應該上車啦，係因為就差唔多啦，都4點半啦，其實我哋行嗰個圈都差唔多，所以去埋個廁所就上車，係啊，呢度咧真係好危險，所以就小心啲行。好，我哋咧啱啱就上翻車，咁咧就喺停車場嘅廁所咧去一去廁所，然後我哋咧就準備咧翻去酒店嗰邊啦。依家係4點9咯，咁應該預嘅時間咧完全係 perfect。係。睇下塞唔塞車啦今次，因為我哋嚟嗰陣時係有啲塞車嘅，但係用咗個幾鐘，差唔多。咁應該而家翻去就差唔多時間啦。呢度係成個旅程非常之好，我哋翻到去先至再 share 翻。好，我哋咧就翻咗酒店啦。我哋咧翻到嚟酒店咧就係啱啱好6點正啦，跟住就飲咗個 happy hour，咁就而家輕輕鬆鬆。咁咧分享翻成日咧今日全日嘅包車過程先。其實咧由上車去到我哋落車，即係翻到嚟酒店呢一下咧係真係勁舒服。其實我哋今日咧總共停咗4個唔同嘅地方嘅。首先第一站就係一個葱油餅啦，第二個站咧就去咗幾米公園嗰邊啦，咁跟住第三就去咗 Kaffeland 個酒廠，咁最後就去咗羅東夜市，係啦，咁啊都非常之完美啦，係完全去晒我哋咧成程我哋 expect 嘅嗰個行程嘅。咁首先我想講一講嗰個司機先，哇！我想講司機超正啊，我想講阿 Ken 哥係好好，真係。首先佢係揸車手車超級穩定啦，然後咧佢喺沿途咧都會係咁同我哋介紹下究竟喺宜蘭啊或者有啲乜嘢係好食啦。
咁無論佢介紹嘅葱油餅勁好好食啦，我想講係當地人先知嘅，因為有陣時譬如我哋就算係 research 又好，各樣嘢都好，排隊長嘅地方咧就未必一定係最好食，咁但係就係純粹係排隊長啲或者係出名啲啫。咁所以有啲小店咧都係好好食。咁基米廣場嗰度都係勁舒服啦，因為去到嘅話，其實雖然有少少雨，但係其實喺嗰個位咧兜個圈去影相啦。咁根據翻阿 Ken 哥介紹我哋嘅路線咁樣兜個圈咧係非常之完美，仲要喺佢喺對面咧幫我哋影埋相咁樣，哇好正我想講。好有趣啊呢一個，因為有個路口個位咧，其實有個窗咁樣嘅，佢其實喺對面線度等緊我哋，跟住就我哋見到咁啱見到佢喎，跟住就叫我坐低影相，咁就好得意嘅呢一個。咁跟住就去咗 Kathleen 嗰邊啦。如果大家係冇 tour 嘅話咧，咁我諗喺 Kathleen 大家留可能1個鐘多啲，咁應該夠㗎啦，應該就。但係如果有 tour 嘅話，就會要留耐啲啦。因為咧，如果你冇 tour，你可以去多一個地方添嘅成個車程係。但係因為我哋冇啦，咁我哋最後去咗羅東夜市嗰度行咗一個圈。咁其實好多嘢食嘅真係。咁我哋食嗰2間鋪頭咧，都係咧阿 Ken 哥介紹嘅，係勁好食。嗰個羊嘅炒麵啦，同埋嗰個羊肉串。咁跟住咧就翻嚟嘅時候都預翻好啱啱好嘅時間啦。咁我哋大概4點9咧就喺宜蘭嗰邊就離開，真係6點到咧。真係6點正咧，就翻到嚟我哋酒店嗰度啦，哇，勁好啦！同埋咧，佢咧臨走嘅時候咧，仲送咗禮物俾我哋添。呢個咧就係佢Kathleen咧接翻我哋嗰陣時候咧，就同我哋用手機影嘅相嚟嘅。跟住唔知道佢喺邊度曬相，咁就好得意，俾咗幾張我哋。係啊，我完全冇 expect 過。因為我哋係好中意相嘅，但係問題係咧，我同師兄都中意影相咧，但係我哋就好少好合照，除非係同娘娘一齊去旅行，上次就會比較多啲。好多謝司機，係啦，好多謝 Ken 哥。咁今次咧都非常之開心啦。呢個 KKday 嘅包車，我自己覺得係體驗非常之好。所以如果大家下次有機會，可能係去台北唔同嘅地方，甚至去其他嘅地方嘅話咧，有機會嘅話都可以睇一睇 KKday 有冇包車嘅呢啲 service 啦。我覺得係超好。如果你係4個人嘅話咧，係仲正。我想講你嗰個 share 翻嗰個錢嘅話，因為好舒服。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咧係已經7點零鐘啦，因為我哋嚟到酒店呢度咧，酒店係有5點半至6點半咧係有個 happy hour 噶嘛。咁我哋就趕到翻嚟咧就飲一飲咗 happy hour，然後咧我哋就沖咗個涼啦，因為今日真係好熱啊，同埋咧有啲雨啦，咁啊噏住咗，咁啊沖個涼啦。然後咧我哋就 book 咗一間嘅日本嘢嘅，咁都係喺附近嘅啫。咁我哋就 book 咗8點半鐘，咁我哋而家就慢慢咁樣行過去。好 ，let's go。我哋咧就出咗嚟，向住咧忠孝敦化嘅位置咧就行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因為今日落雨啊，所以咧我哋都慢慢行。大雨。但係已經比我哋搭車嘅時，即係搭喺宜蘭翻嚟嘅時候咧，算係細雨咗好多㗎啦。咁我哋揀咗呢間咧係小姐揀嘅，點解咧？因為佢 Google Map 咧有呢個4點9，同埋佢有得 book 位，因為我想知其他都全部都冇得 book 嘅。係啊，等等就係呢度啦，叫做創之。好，我哋入去先。真係好大雨啊，小姐你入去先，入去啊。好，我哋啱啱食完啦。超級滿足，我想講，因為我哋咧其實基本上好似放題式咁樣入店。首先講下我哋究竟食咗幾多錢先。好啦，我哋食咗3250冇蚊台幣嘅。咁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咧成間鋪頭咧就唔係好大，佢夾埋大概應該得10個位，10零個位左右啦，唔夠20個嘅。成間鋪頭咧得我哋2個啫。可能因為今日落太大雨，同埋係咁行雷閃電。係啊，咁啊冇人嚟啦。其實佢哋出名咧係比較出名呢個當飯嘅，咁但係我哋就費事食當飯，因為食過一個當飯嘅話咧，就乜鬼嘢都唔使食㗎啦，應該飽到。咁所以我哋食咗佢哋其他嘢啦。咁首先我哋有食到佢哋嘅壽司啦，亦都有食到刺身，亦都有食到少少嘅料理咁樣嘅。佢介紹咗我哋食一個咧係佢哋嗰個帆立貝 burger，咁其實咧好得意，佢咧就冇飯嘅，咁就係有個紫菜啦，跟住上面就有2個帆立貝咁樣夾住蟹柳，跟住因為我真係太想食海膽，跟住佢就話咧其實可以加100蚊台幣，咁就 on top 再加馬糞海膽，咁啊真係幾好食嗰個。總之係食呢個帆立貝漢堡咧，再加呢個100蚊台幣就可以有海膽啦。但係咧佢個 menu 冇寫嘅，咁係佢講俾我哋聽，我哋先知道嘅啫。咁酒嚟講咧，佢唔係好多選擇嘅，都係有清酒啦，即係 sake 啦，亦都有梅酒啦，有燒酎啦。佢都有啤酒，啤酒淨係得阿沙兒揀嘅啫。咁佢一支 sake 大概平均就係600台幣左右啦。咁佢生啤就抵啲啊，300 ml 就係120台幣咁樣嘅。好平，好平啊！生啤嚟講就真係。哦，同埋我哋都有叫咗刺身拼盤，個刺身拼盤就真係幾抵食，係因為咧有唔同款式啦。咁佢全部都係
兩片嘅，咁都係400幾蚊台幣左右。咁整體嚟講，呢間鋪頭我係真係幾推介。如果你嚟到台灣想食日本嘢嘅話，其實都有好多唔少嘅選擇嘅。咁但係呢間鋪頭咧都係比較年輕嘅，我覺得佢哋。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行翻去酒店附近。琴日咧其實我哋酒店附近咧有講過咧話有2間嘅吧係幾出名嘅。咁我哋就諗住去其中一間咧嗰度再飲一杯先，因為而家時間上咗，而家齊係10點鐘嘅啫。好，我哋咧而家就行到我哋酒店嘅附近啦。咁其實我哋酒店咧就喺呢度 Family Mart 嘅隔離就係我哋酒店啦。咁但係咧我哋酒店嘅後邊咧，就係一間咧小姐睇中咗嘅酒吧。呢間 A 字頭呢一個，係啊，哇！睇啲遮係滿晒喎，唔知有冇位啦。希望有位啦，希望可以令我哋飲一杯啦。好，我哋啱啱咧就飲完啦。哇！呢間酒吧咧，其實咧，如果你唔係真係仔細咁樣揾咧，你係唔會發現，因為佢俾啲草咧咁樣住晒成個，因為入口咧就好隱蔽咁樣。佢主要叫做係一個hidden bar 咁樣啦，咁但係都 OK 嘅。咁入邊呢個環境咧都幾黑嘅，我自己覺得啊嚇，有少少似咧係 clubbing 前嘅一啲 pre-drink bar 咁樣嘅。好想嚟呢度好輕鬆咁樣飲啊，或者係好 friendly 嘅話，我覺得就未必適合大家。但係佢入邊嘅嘢咧，即係個氛圍咧，我都幾啱我哋嘅。咁我哋每人飲咗一杯啦。咁我嗰杯咧就係一杯 gin 再加白酒，再加少少嘅 cucumber 咁樣嘅，咁都係幾清爽嘅。咁小姐嗰杯咧好得意，叫楊枝甘露。係，首先就聞落去嗰陣時就已經好似楊枝甘露咁。咁佢就係有 gin 啦，有柚子啦，同埋有芒果嘅。咁嗰個味道真係好似楊枝甘露咁，但係佢就係一個酒咯。因為咧佢每人個低消咧就係500台幣啦，咁我哋杯酒就係其實400台幣啫，咁我哋就叫咗個嘢食啦，咁我哋咧就叫咗一個嘅蒜片章魚，係啦，哇都幾好食喎，即係配酒係幾好嘅，我自己覺得。咁咧整體上我覺得間吧咧係幾舒服嘅，不過咧如果你係好唔習慣一啲好黑暗嘅吧嘅話咧，呢間吧就未必話太啱你咯，我自己覺得。今日我哋就完成咗我哋第3日嘅行程啦，咁我哋就去咗咁啊完成咗個 KKday 嘅一個包車旅程，去咗宜蘭嗰邊啦，跟住翻嚟又食咗一個幾好食嘅日本餐，跟住又飲咗杯好好嘅 cocktail 啦。聽日我哋就會翻去香港嗰邊噶啦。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眨下眼又要翻工。咁想知我哋喺台灣買咗啲咩，同埋聽日最後仲會去邊度嘅話，就睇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呢個 subscribe 我哋最低咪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